整 yogurt 咧好簡單嘅啫，其實你只要需要咧一個匙羹啦，一包奶啦，幾多都冇所謂㗎嚇。咁如果你自己本身冇 yogurt 種嘅時候咧，你就需要去買呢一個 plain yogurt 一次就得㗎啦，只需要係好少嘅啫。但日後如果你自己做咗之後咧，咁咧就可以用自己做嘅 yogurt 啦。好啦，容器啊，我哋整嘅時候咧就係用真空煲啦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將真空煲擺咗上嚟啦。咦，真係空喎裏邊。咁我開咗包奶，將奶倒落去。好，跟住咧就開掣咯噃。我開慢火，慢火。好啦，咁咧睇住啲奶咯噃，因為其實好快㗎。咁咧只要見到佢出煙比較多煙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熄火㗎。30秒啦，至1分鐘啦。當你見到咧好多煙向上升嘅時候咧，咁就差唔多啦，或者你甚至乎可以摸一摸個煲啦，個煲都熱啦。係喎，見到煙啦。好多煙啦，已經係咪？大概幾多度啊？而家？憑經驗嘅啫，都係唔知幾多度。哇！都好熱㗎。好，可以熄火。跟住咧，就攞一匙羹啦，你自己嘅之前做咗嘅 yogurt 種啦。放落去攪，將佢攪勻佢，跟住冚蓋。一匙羹得㗎。放翻落去真空煲。而家我哋咁樣擺雪大概3至4個鐘頭咧，就已經完成㗎啦。好啦，經過咗咧幾個鐘頭之後啦，大概3至4個鐘頭啦，大家已經睇見咧啲 yogurt 好靚啦，過嚟呢度睇下。圖下佢。見到嘛？圖下佢。哇！見到嘛？哇！已經一嚿嚿啦，其實而家可以食得㗎咯噃。不過咧，我想佢更加靚咧，我而家會做啲咩嘢咧？大家睇下啦。我咧就會攞一個筲箕啦，攞塊布啦，跟住咧我會擺喺呢一度，然後咧我會將呢啲 yogurt 咧就倒落去，見唔見好似豆腐咁啊？哦，好香啊！聞到。係啊，一陣香味嘅。一陣好香嘅 yogurt 味。大概咧由得佢，好啦，我而家咧就拎俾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啦。見唔見到？睇下有水滴出嚟啊！係見到啊，有得水。係啦。咁由得佢啦，大概滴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啦，咁你個 yogurt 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咧，大概半個鐘頭至9個字之後嘅 yogurt 啦，好 creamy， 好 thick， 係咪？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就將佢嚟到去揼落個 container 嗰處，再雪凍佢之後咧，咁就可以食得完成㗎啦。